我哋而家由高處望翻落去，哎呀，啲腳軟啊！咩啊？喺腳軟啊，咁樣望落去，Oh my god，好高啊！好高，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哇！我諗起琴日嗰個101咧，嗰個好似叫 Alex 咩啊？唔記得叫咩？佢總之佢喺度爬咧，真係好恐怖，咁高！哇！呢度有仲有室外添，呢個咁搞笑嘅。好似係一個 Disney 嘅 episode 嘅 exhibition。係咩？好搞笑呢個。喺邊？呢度好多好 colourful， 好多 colour。我哋而家入去呢個呢個好緊要喎。嚇？呢度啊？係咯。哦，係喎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就係個 owner。邊個啊？好啦，入去睇下先。有海報。我諗佢呢度舊時都係嗰啲擺 art 嘅，而家冇晒啦，都係拆晒。得返一個空間，都係有啲可惜嘅。我哋睇下，好得意。好，好似個漫畫咁。時呢啲即係藝術家嘅諗嘅嘢真係好特別。我今日唔記得咗打橫部機影，所以打直種影。唔怪得頭先揸部機嘅時候，咦，覺得好似有啲奇怪。咁但係會超過3分鐘，所以會分開幾段。